你知唔知？你接咗一個枕頭啊？我抌啊，我抌俾佢㗎。喂，阿真田啊，我哋咧有睇 TVB 啊，你呢排上 TVB 咧，唔係唱咗一首數字人生比賽啊嘛？你唱得幾好喎！幾好喎！係啊，你使唔使睇歌詞啊？啊？做咩？指住我做咩？你做咩指住？你指住邊個？你佢係我，佢想同你講啊！喂，你想唔想？大家想唔想佢唱數字人生啊？我哋冇錢嘅係咪？真係貴心你啊！得唔得啊？聽唔聽到？唔知佢點嚟？你介唔介意我除下衫啊？我好鬼熱啊！咩慘啊！不過唔好意思，佢好似後生啊。嚟，哇！成身汗，佢呢啲肉都攞出嚟，兩邊走出嚟都唔好計啊！你知唔知我好耐冇見過㗎？我都冇見過你，你包得咁密密實實。我爬住你成日咁熱嘅，真係攞命啊！真係。呢度係做。好多汗啊！靚好耐冇見，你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。hello 大家好 hello。好中意你哋。係靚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呢個明星歌手你邊度揾翻嚟嘅？又唱又跳，好有前途啊佢。多謝。你點樣好多壓力㗎你。Oh my god！你坐喺度 it's very hard to sing because 有啲 pressure you know it's like grandma singing to the grandson。係啊，你直情跳得勁過 Lady Gaga。我真係假咗呢個我啦。咁講。Well, let's try your hand at 數字人生 because 你嗰日喺 TVB 真係傳得好犀利喎，都傳到我哋嘅手度。我從來唔睇電話㗎，真係。係，但係我可唔可以講啲嘢？我其實好多嘢你講。本人好靚仔啊！好似冇乜睇。我都係一個中年人嚟㗎。你可唔可以企前啲講啊？我係一個中年人嚟嘅，但係咧，我想講，我好多嘢講，我可唔可以講？你講30秒。我哋休息。嗱，首先我想講咧，我8歲嗰陣時接過阿 Lam 一隻公仔嘅，喺紅館佢有個 forklift。我都8歲接過㗎。我唔知你記唔記得？我接過你一隻公仔，40年後我再接你一個公仔啊！但嗰陣唔見咗啦，呢個我永遠會 keep 㗎啦。真係表示佢仲繼續得㗎，你知唔知啊？40年後。And then second of all 就係你哋唔會知道你哋對我有幾大影響嘅喺我嘅music journey，即係 as a singer, as a songwriter, as a musician，你哋點講係我嘅藍本咯。我好敬佩你哋嘅咁多年嚟嘅火，對音樂嗰個火，即係同埋你哋仲有進步，所以我想喺度代表大家多謝你哋俾咗咁多。Timeless。Thank you. Okay, tell you. Jim。Pen。佢太興奮啦。Fish。sorry。你識晒㗎？我識晒，但係你唔好搶佢哋啊！唔好搶佢哋。我要代表呢度咁多人，多謝你哋咁多年嚟俾我哋 Timeless 嘅作品，我哋聽你哋歌大。多謝。But you know we get the floor from them. They give us the floor. 你俾火我哋㗎嚇。我哋咁難得捉佢上嚟，都係想佢講呢啲嘢。依家你講完，你可以落去。I'll be the backup.